一次嫁俾星仔，咪幾好咯？你知唔知我今次嫁俾邊個啊？我嫁咗俾一個爛賭鬼啊！嫁俾我有咩唔好啲嘢？買啦，我一定離手啊！大開啊！大佢老母大！第五啊，邊個買啊？我啊！蛇仔明，咩意思揾命搏啊？唉，佢為咗逢賭必贏，命都唔要，走去吸財氣啊！財氣。快啲嘴下我啦！賭醒都唔使驚啦。正啊，財氣啊！啊，個樣唔錯啊，咁早食咗，我識啲喎。你個死仔，做嗰扮啲人，如果唔認得你啊，好扮唔扮扮機？我醒咗三嘢！邊個同我握手嘅，我就會附喺佢隻戒指入邊，幫佢贏錢。不過喺天光之前，一定要用晒佢。如果唔係，就攞佢命。劉生，你平時喺邊度消遣多啊？平時啊，我中意打手球啊！你睇，好玩。喂，乜你咁正局啊？姐夫啊，救我啊！吊住咪坐啊！嚟啦，食粒提子啊！喂！哦，嚇！你識咧？遇佛贏佛，遇鬼贏鬼，逢賭必勝。你點同我賭啊？